大家好，今日咧就帶大家睇一套筍盤嘅，呢個筍盤咧就喺華潤韶景灣觀海軒一期嘅呢個高樓層嘅望海單房，52平3個露台，總價就30萬出頭嘅，單價就6000左右啊。咁而家我哋睇下房，呢個房間入落咧係一個入戶度嘅，都做咗呢個封窗嘅，就冇有啲落雨嗰時飄入嚟。呢個大概都有5平左右，咁呢個就裝咗呢個燃氣，入戶嘅，呢度可以改造成一個用燃氣嘅廚房嘅。雖然呢個嗰陣時設計係用電，但係而家都可以用嘅呢個燃氣做廚房熱水器。咁呢個入嚟之後呢度就係櫃可視對講，同埋呢個發電箱嘅衣櫃。呢個左手邊呢度係一個用電磁爐嘅煮嘢嘅廚房嗰度嘅，係開放式嘅。上邊係一個油煙機，都係bằng牌嚟嘅。咁呢個就做咗發電箱咧，就做埋呢個衣櫃放翻嘢嘅。大家都時間長咗啲。咁呢邊咧就睇翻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呢個右手邊咧就係一個沖涼房嚟嘅，都好大嘅。咁呢個就有個洗手台喺度啦，刷牙洗面。呢個就係一個坐廁嗰度啊，就佢帶呢個明窗嘅，咁就通風採光都非常之好嘅，就唔會有味道或者潮濕發毛呢啲問題。咁我哋到呢個廳度啊，呢個廳度就比較實用咧，緊湊。呢度就放咗喺呢個洗菜呢個位置咧，就放咗個洗衣機，唔係呢個冰箱嘅。呢度咧就放咗個梳化，放埋張床，有一個辦公台。咁咧佢第二個露台呢度就都比較實用，係做咗一個放翻洗衣機，呢個生活用途嚟嘅。呢個咧就有啲升降嘅嗰啲升降晾衫嗰啲嘅，空間都幾夠大，都做埋封窗嘅。咁呢個就佢又有電視啦，呢個電視位嚟嘅，都裝埋空調。咁四周都係望望係冇漏水滲水嘅問題嘅。呢度可以放翻張飲茶嘅台辦公台。咁咧我就到咗呢個二陽台度主陽台。主陽台咧就光線就比較開闊嘅。咁我哋望翻下邊嘅遠景先。下邊嘅遠景咧就呢邊咧就係商業嚟嘅。呢個商業食飯買餸仲有其他生活配套全部都有嘅。好開闊，前面就望海，後邊又望山。去公交車站就5分鐘嘅。咁我哋望翻呢個佢嘅海景佢呢個海景咧都可以望到沙灘嗰個核心地段度韶景灣呢個核心嘅沙灘。仲有一個佢嘅2號綠道，即係去嗰邊踩單車跑步坐船出海釣魚玩咧，就呢啲項目都有嘅。咁咧又可以安安靜靜喺呢個位置。咁呢個房咧就52平，30萬出頭，單價6000左右，但係未裝修嘅。所以呢個房喺華潤嘅品質嚟講，呢個單價就非常之平㗎啦。感興趣嘅老細咧就可以發信息俾我。多謝大家，今日嘅片咧就到呢度，拜拜。